呢個禮物咧，我諗喺93、94定係95，我唔知，因為我係92年9月去英國，至到96年先翻嚟。咁當時我一個人喺英國讀 PhD 啦，咁啊真係好凄涼咁樣樣。咁中間咧就有位男士，佢咧就唱咗一首歌，就錄咗音，然後咧就寄俾我，好似喺卡拉 OK 伴奏咁樣嗰啲歌。咁總之佢把聲大家聽下就會知係點樣如泣如訴法。我咧就好多個晚上都係碌住嚟瞓嘅。咁20年之後，我好開心，佢仍然係我嘅朋友。我好開心佢今日會願意喺現場再為我唱一次呢首歌。永遠愛你的人，黃建偉。需要安慰，容我在你面前伴着你輕輕悲歌，忘記某段誓言。從前滄海變了桑田，流逝着青春光陰自然。重複去戀愛使你惆悵又覺困倦，就讓你躺我身邊，靜悄帶淚入眠。無疑這世界佈滿謊言，同承諾一起關心到明天，夢裏追尋，今生永遠熱烈愛你的人，一生多少遭人，有過愛與恨，輕輕沒淚印。或許我不懂愛，總相信有夢與未來，也為情尋常悲哀，一一都放開。儘管你傷心失意，將心碎帶入你夢兒，盼你在靈魂深處，總會想起身邊這份愛。